咁今日就嚟到新開嘅 Terminal 2，準備 check in 啦。大家好啊，我就係 Luna 啊，又係我啦。今日咧，我哋而家去到 Terminal 2嘅廣場大樓。咁 check 完 in 之後，我哋就嚟到 Jollibee 度食早餐啦。咁附近其實都仲有好多早餐食嘅。我哋而家到咗日本嘅大阪啦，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入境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哋而家上咗地鐵啦，我哋而家係趕南方。因為我哋咁啱撞唔到時間坐鐵人號，所以我哋揀咗坐空港急行。咁如果想快啲到難波嘅話呢，就預定時間去坐鐵人號啦，會快好多㗎。咁就已經嚟到酒店附近嘅難波千日前街啦。咁我哋呢5日呢，就會喺呢間難波東方酒店度住嘅。終於到到酒店啦！我哋而家就入去啦，跟我嚟。呢間酒店喺2024年嘅時候已經翻新咗，咁個大堂都幾光猛同埋靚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. 而家嚟到大阪王將，我哋準備食我哋嘅第一餐。我哋而家嚟到千日前街 shopping 啊！媽媽咧就喺裏邊睇下啲唇膏啊、化妝品啊、啲想買化妝品但係點樣？咁我咧就接住一個 tour 啦。開心啊！我喺新年買咗隻公仔啊，仲要係我最想要係 Dream Come True 啊！K 想同你 kiss 啊！ Nice. 轉眼間就嚟到食晚餐嘅地方啦。The next day. 早晨，我係 Luna，我哋咧而家咧準備去啦啦嘅周邊呀，去做唔同嘅職業。Later. 咁我哋就喺難波站坐阪神難波線呢，就去甲子園站嘅 LaLaport。咁我哋8點半就已經到咗LaLaport，要留意返呢，商場有好多門口都仲未開嘅。咁到咗甲子園站之後，由東出口出，一直向南行呢，去到地圖標示嘅位置呢，就係朝頭早入場嘅位置啦。咁而途中白色嗰個交叉位呢，就係LaLaport嘅正門位置，但係朝頭早係唔開放嘅。咁上面呢個位就係朝頭早入口嘅位置啦，通常都有工作人員喺度嘅。而家嚟到LaLaport啦，我哋而家排緊隊，為等9點入場嘅。我哋嘅號係45號。
咁一開門，我哋就即刻跑去預約咗人氣最高嘅整披薩先。你仲要唔要數字啊？咁就得兩個。點解啊？終於輪到我哋做披薩啦！咁其實唔使太擔心溝通上嘅問題，職員都會好用心同埋好用好簡單嘅英文呢，去教小朋友去點樣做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. Later. I'm Betty. Let's go! What's that funny shaped building? Woof! Look, there's a koala in that tree. Woof! That's cool. Woof! What a field! Woof! I want to go to Australia again.
Another try on the ground. Remember, in this mouth is left side. Okay, next. A few moments later. 之後就喺商場入邊去遊樂場度玩。今集睇住咁多先，下一集我哋會去 Legoland、海遊館同埋摩天輪，記得 follow 我 channel 同撳埋個鐘仔啦。